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我就要同大家做一個中西合璧嘅菜式，即係 fusion 嘢啊！名稱咧就叫做米粉炸蝦球，全部都係中文字，聽落去咧好中國菜嘅。不過咧中間咧我就夾雜咗一啲西方嘅一般常用嘅材料喺度㗎嚇。咁啊，大家一齊同我開始呢一個實驗嘅旅程，好唔好啊 ？OK，let's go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咧，我哋呢一個米粉炸蝦球咧，就用咗超力嘅銀絲炒米粉咧，去幫手嘅。咁啊，呢一個超力銀絲炒米粉嘅好處咧，就係唔使過冷河噶。除咗炒之外咧，佢放湯都得嘅。不過我哋今日咧，因為實驗啊，所以我哋完全唔需要用佢嚟做湯或者係炒，仲有第三個方法可以用佢噶嚇。好。嗱，佢呢度咧其實有3嚿多少少，咁我咧就攞1嚿、2嚿出嚟，喂，咁然後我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咧就係要將佢咧整爛嘅，就係咁樣啦，扭開咗佢，用手扭得噶啦 ，OK？ 跟住咧呢一度我就將佢再分開啲，然後咧再扭，目的咧我就係想要一啲咁細嘅絲 ，OK？ 你可能會話：咦，用鉸剪係咪易啲啊？係嘅，不過咧我用鉸剪剪咧，哇！一剪咧佢淨係彈開晒咁啊，所以咧執到我死。咁用手咧都會彈啲，但係冇彈得咁犀利。咁啊，所以咧我自己中意用手鏈㗎嚇。好啦，攪碎咗之後咧，哇，唔係攪碎啦，自己壓碎咗之後咧就係咁樣啦。OK？我哋咧就將呢一個米粉咧放埋一二邊先，好啦，我哋咧就要搞咧呢一個蝦球嘅另外一個材料啦噃。boom！ 呢個材料就係牛油啦，冇錯，我哋今次咧就係用牛油同埋蒜頭嘅。咁啊，點解我會揀用牛油咧？因為咧我以前咧喺加拿大咧就去過一啲食龍蝦嘅地方，咁佢哋點樣做嘅咧？佢哋將隻龍蝦咧烚咗先嘅，然後好簡單，就喺你台面前咧放一個溶咗嘅牛油，係 clarified butter，OK？ 咁然後咧就你拆肉啦，然後就將個龍蝦點落個牛度，就咁吔，非常之好食 ，OK？ 咁我就喺度諗啦，咦，其實咧牛油同龍蝦係絕配嚟噶，我就想試下，咦？同蝦得唔得咧？咁樣，於是乎我就試下用咗呢一個方法啦，用牛油 ，OK？ 咁但係我哋點樣配咧？我就要示範俾你睇下啦嚇 ，OK？ 呢度咧就係有一個室溫牛油啦，咁我已經咧將佢擺出嚟一陣噶啦，你睇下，非常之腍啊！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將個蒜蓉放落去，跟住加少少鹽，然後咧就將佢撈勻佢啦。咁你撈咧就可以利用嗰個煲嘅邊，去將嗰啲牛油同埋蒜蓉咧攤勻晒嘅，咁就容易啲啦。好，然後我哋將佢刮翻埋，然後咧我哋就攞啲保鮮紙咁樣一塊啦，整多一塊，然後你就將你頭先撈好咗嘅牛油咧放落保鮮紙嘅中間嗰度，跟住你就咧好似捲春卷咁樣咧，幫佢慢慢捲成一個靚嘅條狀啦。咁我咧就中意個條狀再長少少，咁你慢慢推出去啦。所以呢個保鮮紙咧係要長啲嘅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你就捲咯，好似咧捲嗰啲糖咁樣啦，捲咗一邊啦，然後咧呢邊又捲到咧好似一條臘腸咁嘅形狀咧就 OK 噶啦。跟住咧你就放翻落雪櫃雪翻硬佢。假如你趕時間嘅話咧，你可以放落冰格嗰度，等佢咧快脆啲去雪硬啲咁啊！但係咧唔好雪太耐喎，因為咧你放落冰格度咧個牛油就太硬啦，咁啊到時咧就難煮啲嘅。最好咧就係由佢放喺一個4度嘅雪櫃入邊慢慢硬。OK， 好，我哋放咗落雪櫃先啦。好啦，雪好咗個牛油之後咧，我哋就搞下嗰個蝦球咯喎。嗱，個蝦球咧，我自己今次咧就用咗一啲蝦滑同埋墨魚滑嘅。假如咧你自己係有做蝦球嘅經驗，你又中意咧係自己買啲新鮮蝦翻嚟剁嘅話咧，隨便你。咁至於墨魚滑咧，就係我想嗰個蝦球咧再爽身啲，咬口好啲嘅嚇。OK，嗱我呢啲咧就喺街市買嘅，呢一個咧就係墨魚滑啦。
咁我就倒咗落個兜度先。跟住蝦滑，嗱蝦滑同墨魚滑嘅比例咧就係2:1到啦，即係蝦咧就係2啦，咁啊墨魚滑就係1嘅。臨攪之前咧，我哋就會落啲鹽落去先，白胡椒粉，跟住咧落少少雞粉啦，個味道咧就好啲嘅。好。跟住我哋就開始攪咯噃，嗱盡量咧就係攪到嗰個墨魚滑咧係融入咗嗰啲蝦滑度嘅嚇，盡量係做到咁樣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撈完呢一個蝦滑同埋墨魚滑之後咧，我哋再要撈多一樣嘢嘅。好，我哋咧就要撈啲葱啦。我呢度咧就將個葱切開咗，一塊一塊先，尾唔要，跟住就將佢切花啦。好，切好咗。攞翻兜嘢嚟，放啲葱花落去，再撈，跟住揾保鮮紙。嗱，今次咧我哋要冚2層嘅，第一層咧就係咁包住啲蝦滑、墨魚滑，因為咧我哋要放落雪櫃咧就唔想佢太乾啦。好，第2層包佢，哇正啊！最中意咧就係將個保鮮紙咧撳落去，有啲空氣逼出嚟，入邊咧好似有呢一個真空嘅感覺喺度咁樣啊。雖然唔係，好有 ASMR feel 啊，真係治癒啊！包好，跟住咧我哋就放翻落雪櫃度先。OK， 嗱咁啊，基本上咧而家我哋要做嘅嘢就係等嗰個牛油硬起來啦。牛油硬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基本上就可以開始煮噶啦。好啦，個牛油咧經已咧硬起來了咯噃，嗱咁啊就係咁樣啦，成條我哋咧就打開翻佢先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喺度切一細嚿，跟住預備少少水，因為咧其實呢一陣咧就係工廠鏈咁樣去做噶啦，預備定個水咧就唔使下下開水喉，咁咧你揾個匙羹啦，咁就筆一嚿咁樣收濕手啦，跟住咧就攞住喺呢個手度咧就搓到個波咁樣，咁然後咧就撳個窿喺度。跟住攞呢一個牛油塞翻落去，跟住就包起佢啦。咁咧，如果你手濕咧，就喺你手度好滑淨咁樣變成咧一個波咁咯。然後嗰啲米粉啦，我哋咧盡量擺多啲落去啦，就係咁啦。如此類推，繼續去做咯喎。好啦，咁啊搓到最後一個咯喎。嗱，其實咧到最後嗰陣時咧，你都有少少動作咧要留意嘅嗱。咁我哋剩翻少少米粉啦，咁我哋咧繼續咁樣揼落去啦。好啦，黐晒之後咧，你咧要攞上手度咧，輕輕咁樣壓一壓佢嘅。咁你就係其實想將啲米粉咧就壓落去啦嚇。咁跟住壓出嚟之後咧，未夠，再要加多啲 ，OK？ 然後再壓一壓，你攞多啲壓一壓唔緊要噶，因為咧其實佢都會走噶啦，其實就係咁啦。OK？ 好啦，咁我哋將嗰個炸油咧就係熱到去大概200度左右啦嚇。咁啊跟住咧。我哋就放嗰個波波落去噶啦 ，OK？ 嚟咯噃，小心啲啊嚇！呢個時候咧就揾嚟一個殼咧幫手咧淋啲油喺面啦，要少少心機嘅呢個就。咁你話哇會唔會好難熟啊咁樣？其實咧啲蝦啊同埋墨魚咧係好容易熟嘅啫，同埋你喺一個咁高溫嘅油入邊炸完之後咧，其實佢入邊咧都會繼續煮噶，就算你攞出嚟之後 ，OK？ 咁所以你唔使擔心噶。咁你見到咧變咗橙色咯喎，咁你就可以攞佢上嚟啦。呢個咧就係完成品，跟住你就放喺個有架嘅兜上面，等佢攤一攤 ，OK？如此類推，繼續煮埋落去 ，OK？ 咁啊，如果你覺得呢啲咧好牙掟嘅話咧，不走佢，明白冇？繼續噶啦噃。食嘢啦喂！嗱，呢一個米粉炸蝦球咧，一定要用刀叉食嘅。點解咧？我哋開一個嚟睇下，因為入邊嗰啲蒜蓉牛油咧喺晒。哇！你睇下，我一切佢啲牛油已經湧緊出嚟啦！哇 ！Oh my goodness！ 哇！你睇下 ，Look at this， 內裏乾坤，哇，幾靚，好似一個蛋咁樣啊，係咪啊？我想話俾大家聽，超好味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你食落去咧，就唔係你平時食開，即係譬如話炸蝦棗嗰啲 feel 嘅。因為你落咗個蒜蓉牛油之後咧，食咗落去係突然間係西餐嗰隻 feel。
好好味嘅係，真係好好食，你真係要試下 ，OK？ 咁啊當然記住咧就要用超力嘅銀絲炒米粉去做啦嚇 ，OK？ 多謝大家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，食嘢啦，哇超正！